好啦，跟住到第19題啦。咁啊，佢俾咗啲個圖你啦，俾咗資料你啦。咁例如呢個 square 啦，咁呢個 rectangle。OK，咁習慣上我哋可以 mark 低啲資料喺個圖像當中嘅。咁但因為佢而家俾嘅資料都幾多下，咁所以我就諗住係一陣間 check 到邊樣，先再上去睇翻，係啦咁樣樣。咁個圖就唔會太過亂咯。咁就同學仔都可以自己諗嘅，究竟你係將啲嘢一開始就 mark 晒落個圖度先啦，定係好似我咁樣？OK，我而家咁就會做個 option 睇到嗰個 option 咧，先至去揾翻相應嘅資料攞嚟做個 proof 咁樣樣。OK，好，option one 先，option one 就 BIK 就喺呢個呢塊大嘅，OK，咁呢塊大嘅就 similar to 塊細嘅 DHG 就係塊細嘅呢個，OK，嗱留意翻咧嗰塊DHG 咧係1/4個 rhombus 嚟嘅，係啦，因為佢呢度用兩條第一近度斬開個 rhombus 嘅，OK，係啦。咁所以咧，其實1、2、3、4呢塊三角形咧本身都 congruent 㗎。咁所以咧，你去 check 究竟 BIK 呢個 triangle 係咪 similar to DHG 嘅時候咧，你唔一定要 check DHG 嘅，係啦，DHG 即係呢四塊入邊嘅其中一塊嚟嘅啫，係啦。咁你去 check 下佢同另外 DIG IJG HJG 呢四塊你都可以 check 嘅，咁樣樣。OK。好，咁睇睇先啊，OK，check similar 嘅比較常見嘅就係 AAA 啦，咁樣我睇下做唔做到啊，OK，好，BIK 嘅呢度有隻直角嘅，OK，好，等等先，點解呢就係直角咧？啊，因為呢個平行線嚟嘅，OK，係啦，咁所以呢個係直角 square，咁所以嗰度都係直角，OK，係啦，即係我會咁樣而家用到嗰個資料，我先會 mark 落去幫手揾咯。OK，係啦，咁另外 DHG 就呢度都一定係直角噶啦，OK，因為有 rhombus 嘅 property 嚟嘅，OK，咁另外加多隻其實就可以噶啦，咁我就加埋 BIK 加呢隻咯，咁呢隻其實又等於翻 DHG 嘅呢隻噶嘛，OK，係啦，咁所以呢隻對呢隻，呢隻對呢隻，OK，咁所以佢哋 AA，即係 AAA 啦，OK，咁所以佢哋 similar 嘅，option one 係正確嘅，好，另外 option two 啦，OK，好 option two。咁就BF 係呢一塊，OK，HJG 就呢一HJG OK 呢一塊。咁又嗰句啦，OK，本身四塊都係 congruent 嘅，OK 係啦，咁所以唔一定要同呢塊做到 congruent 嘅，OK 係啦，咁樣咁都應該做到嘅，等我睇睇先，OK，咁我哋不如做上面同呢一塊上面呢塊 congruent 啦，OK 好。應該易做啲嘅，OK，方向都一樣啲啦。OK，好，呢隻角就對呢隻角，OK，因為 corresponding angles，跟住呢度有平行線啊，OK，係咪？咁跟住就呢度，呢個90度嚟嘅，因為呢個係square 嚟噶嘛，sorry，呢個係 rectangle 嚟嘅，咁所以呢個90度，外邊都係90度，OK，呢個都係90度。OK，咁我哋爭條邊啦，OK，因為你無論如何你點都要用條邊嘅，起碼一條邊嘅，因為如果你做 congruent 嘅 proof 嘅時候，OK，咁呢條邊啦，順理成章用埋呢條咯，因為佢本身係 rectangle 嚟嘅，OK，咁所以搞掂啦，OK，藍色筆呢三個條件 AAS，咁所以佢哋係 congruent，OK，option two 都啱嘅，OK，好，option three，option three 咧就係話如果 AE 呢一節係兩倍 CK，咁我當呢個叫 X 先算啦，呢個叫 2X 嘅話，咁 area of BCH 係呢塊三角形嘅面積就會係兩倍於 CJIH 即係呢一塊係嘛？highlight 咗先，CJIH 咁樣嘅。OK，好，頭先咪話過嘅呢一塊三角形。同另外其實呢四塊係 congruent 嘅，OK，咁但我而家要用咧就用呢兩塊，OK，呢兩塊 congruent 噶嘛，OK，咁佢哋個 area 當然一樣噶啦，咁所以其實咧人哋問緊你本身 highlight 咗嘅呢一個四邊形嘅面積，其實你可以理解做就呢一塊接過嚟，OK，咁我就可以唔要呢塊，OK，取而代之嘅係我要呢一塊，OK，咁樣樣。咁樣有咩好處啊？咁樣你就駁埋咗做一整個三角形啦，咁就唔係當初佢嘅嗰個類近於平行四邊形嘅物體。OK，係啦，呢個而家係一整塊三角形嚟嘅。OK，咁即係佢而家問緊你下邊嘅呢塊三角形，
嘅面積係呢一塊三角形嘅面積嘅2倍，OK，係啦，咁就問你啱唔啱？OK，咁樣啦，睇落就好似差唔多叫做一樣1:1咁樣樣嘅，咁但係都係嗰句啦，永遠做呢啲題目就唔好信題目或者個圖俾到你嘅個 scale 啦，OK，因為個 scale 唔可靠嘅。OK，我哋自己嚟啊，OK，好，我當個正方形邊長叫做M 先算啦，求其啦，OK，咁所以其實呢一塊三角形，OK，即係呢一塊三角形面積咧，就係 M 再乘翻 HC 長度就除二。OK，咁另外藍色呢一塊三角形面積咧，就應該係都係用緊呢個做底啦，即係都係用 M 做底啦。OK，M 乘高度就應該係直接係呢個高度嚟嘅咯喎，咁即係 Rx 嚟嘅喎，mx/2。OK，就係藍色三角形面積。OK，咁至於紅色嗰塊三角形面積咧，紅色呢一塊咧，咁我哋咪要揾 HC 出嚟嘅。OK，係啦，咁其實 HC 咧係等於AE 嘅。OK，咁我哋又睇下點解咯喎？OK，應該係因為呢兩塊三角形係 congruent 嘅。咁你睇下做唔做到個 congruent 個 proof 先啊？OK，90度，90度，呢條等於呢條，跟住再外加呢隻角等於呢隻角，因為呢個平行線嚟嘅。OK，係啦。咁其實佢哋 congruent 嘅，congruent 原因係 AAS。OK，咁所以呢條 2x 嘅話咧，可以搬過嚟呢度都係 2x 嚟，即係 HC 都係 2x 嚟喎。OK，咁我哋換走佢 2x。OK，咁將呢兩嚿攞嚟做比例嘅時候咧，其實個 M 啦、個 X 啦同埋個 over two 都可以約揀咗佢，咁所以個 area 嘅 ratio 真係2:1嚟嘅，真係2倍嚟嘅，咁即係 option 3都啱。OK，咁1、2、3都啱嘅時候咧，咁答案就係 D 啦。